Hello， 大家好，今日要同大家講嘅 topic 係到底你係投資者、炒家或者係賭徒咧？咁之前都有介紹過啦，就係話根據英國嘅稅例嚟講咧，如果咧你係被去認定為一個炒家嘅話咧，就不論你係炒股票啊、炒樓啊或者炒外匯都好咧，都係要交稅嘅。不過就唔係交 capital gain tax， 而係當你做生意，好似一個叫做 sole trader， 你要交一個 income tax 嘅。咁變咗稅局嚟講，佢係根據咩嘅條件咧，去認定你為係一個做生意即係炒賣咧？咁其實佢就有個所謂叫 Betrix Trade 啦。咁之前都有點提過啦。咁入邊咧主要有8個指標嘅。咁例如你交易嘅頻率啦，你持有一個資產嘅時間幾長啊。咁但係記住咧，就係冇一個咧指標啊係可以凌駕其他嘅。稅局就話聲稱係會綜合考慮。咁嚟去睇咧，你呢個行為屬於係炒賣還是投資？咁但係咧，如果你譬如喺網站問下稅局佢哋咧，佢通常就話：你哋自己判斷啦，根據翻呢個咁嘅指標咧。咁但係咧，不排除就日後稅局查翻你嘅報稅表嘅時候咧，又發覺原來你咁嘅定義同佢心目中係唔同喎。咁變咗咧，發覺你又變咗因此而少交咗稅嘅話，一來你要補稅啦，二可能都要補翻遲交稅嘅利息添嘅。咁所以就真係好麻煩點樣決定啦。咁但係咧喺金融產品嘅買賣嚟講咧，反而就大家可以放心。點解？因為稅局咧其實出咗一啲指引咧，就係講到明咧，金融產品即係例如股票啊、期權啊、期貨，就算你日炒夜炒，工都唔做，淨係咧全職嘅炒咧，佢話除非有特殊嘅理由，否則咧一概咧都係認為一個叫 speculative transactions， 即係話係一啲叫投機性嘅交易。咁仍然都係屬於翻一個 capital gain tax 嘅範圍。咁所以基本上咧，大部分情況我諗讀者咧好多都會係咧屬於交一個 capital gain tax 㗎啦。咁除非你係玩一隻咧叫做 spread betting。咁一個喺英國嚟講咧就叫中文叫點七交易啦。所以認為一隻好似係買大細一個賭博嚟嘅，所以你賺到錢係唔需要交任何稅，即係包括 capital gain tax 啊或者 income tax。但係蝕錢亦都唔可以係攞嚟扣你其他買賣嘅賺到嘅利潤嘅。好啦，咁所以大家就基本上咧，如果你真係買賣任何啲金融產品啊，即係普通嗰啲股票啊、美股又好、港股又好啊、期權啊、期貨都好咧，基本上都係跌翻落去一個 capital gain tax 嘅範圍啦。咁樣唔代表有個好處啊，因為咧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咧，當你係跌落去 capital gain tax 嘅話，就有一個好煩嘅計成本嘅烏勢要跟嘅。咁呢個叫 share identification rules， 咁簡稱叫 SIR 啦。咁之前有篇介紹過啦。簡單咁講就係咧，如果你同一隻股票，你係一直咁又買咗好多次咁樣啦，跟住又賣出啦，你係需要咧點樣計成本咧？就係按翻 A、B、C 一個次序嚟計成本嘅。咁第一個 A 咧就係話咧，如果你朝早賣出嗰手股票，但係你跟住咧又再補翻，晏晝就再買翻嚟，咁我當你咧仍然都有好多手喺手啦，只不過你咧朝早賣咗一部分，晏晝咧你又想買翻啲翻嚟補翻條數，咁嘅話咧你朝早賣出去個成本咧，唔係用你之前累積嗰啲貨嘅平均成本計，而係要用翻當日下晝買入嗰個成本咧嚟計翻。好啦，呢個叫 A 啦。如果你係A 嗰度你買入翻買翻一手，但係你上晝賣出10手，你仲有9手嘅話咧，如果你喺另外嗰30日入邊咧再有買入嘅話，你嗰9手咧又要再用翻咧30日之內再買入嘅成本咧嚟計嘅，未用唔可以用翻咧你之前嗰啲嘅，除非你去到原來你個30日之內咧都係買咗5手嘅啫，咁仲有最後剩翻4手咧，就可以咧用翻咧你之前嗰個平均成本咧嚟計啦。咁非常之複雜啊，詳細你再睇翻之前影片啦。咁問題就係咧，呢個所謂 share identification rules 個 share 咧，千祈就唔好以為咧單單咧係股票咁解，其實唔係嘅，係包括所有金融產品嘅。
變咗期權、期貨、外幣都屬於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炒家嘅話咧，俾佢即係你自己決定啊，或者你有充分嘅理由啊，認定你自己係炒家嘅話，你交 income tax 嘅話就唔需要你呢條 rules 噶啦。咁不過頭先都講啦，大部分嘅情況佢都會當你係一個 speculative investment 嘅話咧，咁所以都係要屬於一個 capital gain tax 嘅範圍咧，變咗就要跟呢個麻煩嘅 rules 噶啦。咁有啲金融產品咁點樣定義為叫同一隻咧？咁我就舉一個期權為例啦。咁如果你譬如係買 Tesla 嘅期權嘅，咁你又有 put 又有 call 嘅話咧，咁其實唔同嘅，屬於兩個唔同嘅 class 嘅。你係分咗幾次買 Tesla 嘅call option 嘅話咧，咁幾次嘅 call option 咧加埋咧先至叫同一個 class。同一個 class 嘅話咧，而亦都要係咧同一個 class 入邊咧係同一個到期日，兼且係同一個 exercise price 先叫同一個 series， 先至需要跟一個 SIR 嘅做法嘅啫，否則嘅話就唔需要嘅。咁所以大家未必需要到買一啲期權啊，成咧係要用一個 rules 啊。只要你係唔同嘅到期啊，或者係同一到期又好都唔同 exercise price 就唔使煩啦，就按翻咧普通嗰啲所謂平均成本計啦。OK。咁喺度亦都補充下咧，就係咧，即係唔理你嗰個市場係邊一種產品啦。咁其實咧喺計收入成本盈虧嚟講咧，個定義不變嘅，唔好受到產品唔同咧而被影響啦。嗱，譬如你賣出咗一個 put option 係用1000蚊，咁今次當你係到期平倉啦，咁我哋唔計你嗰啲 option 嘅其他成本啦。你如果到時現貨咧係800嘅話咧，你賺咗幾多？你因為你係收人哋1000啊嘛，你係現貨買翻入嚟咧800，咁所以你就賺200咯。咁但係如果現貨係1200嘅話咧，你變咗要用成本1200買翻入嚟咧，你收得人哋1000嘅話，咁虧200咯。所以其實簡單咁講，你收人哋錢，永遠都係一個收入噶啦。你付出去嘅攞翻啲嘢翻嚟，你付出去嗰個就係成本噶啦。咁所以就好，你就會計到盈同埋虧啦。OK，咁就下邊嗰頁咧就係頭先講嘅稅局咧就係話佢出咗指引咧，就係去決定邊一啲金融產品買賣咧係屬於一個投資，還是係屬於一個係做生意。咁其實咧你可以留意翻咧，呢度有兩個指引咧都講解得好清楚啦。稅局嘅睇法就係一啲全部都會係一個屬於 speculative investment 啦，係要交 capital gain tax 嘅。咁有興趣大家自己揾翻嚟望啦。OK，今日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拜拜。